Vivi 好攰啊，喂，去你屋企按摩啦。去我屋企按摩？你咪啱啱咪买咗张星岛9688啊嘛。哦，系、哦，上次咧就系因为咧我按得比较舒服啦，觉得咁，所以咧我就话唔得，一定要买一部俾爹哋妈咪。咁你咁孝顺，抵你可以平啲嘅，各位其实都可以攞得平啲嘅。咁只要你由而家开始，直至到听日之内啊，打过嚟650808888都可以有一个特别优惠嘅价钱，去买一部原本5000几蚊嘅星岛9688，而家咧4000蚊。得啦，喂，平啲得唔得啊？4000蚊都仲好贵。嗱，平啲唔系唔得，你听我讲埋先啦。好啊，记得上一次咪同大家介绍过星岛9688呢一部按摩椅嘅最新款又悭地方噶嘛？系啊系啊，咁同埋咧，我发现啦，佢其他唔同嘅功能，带大家听一听咯。剛才我就即睇到介紹啦，咁就話係可以一邊聽音樂，就一邊跟住個拍子。我唔想聽歌，我想聽翻星島中文電台我自己做嘅節目，一邊聽我自己把聲，一邊有拍子咁樣喺度按下按下。我覺得呢個過程係最輕鬆嘅。阿 Vivi， 我發覺你真係有自戀狂喎、啊。企嘅话咧，我就听住我啲韩风嘅 K-pop， 之后就一边喺度震，一边就喺度咩，咁我觉得几爽喎呢个感觉。系咧，一路幻想你个欧巴同你唱紧歌啊，你就一路喺度按啊。梗系唔系啦，佢同我按紧啊，幻想紧。你大力啲啊，欧巴，欧巴大力啲啊！唔系又自恋又幻想狂系嘛？而家见到你就个感觉冇咁好啦，叶丽。喂，按按下你都会瞓着觉噶啦。喂 ，Vivi， 我觉得咧呢一部星岛9688咧，嗱，当然成张按摩椅按得你好舒服啦吓，咁由头到脚啊，但系其中咧，我觉得最贴心嘅设计咧就系嗰个遥控器，系啊，有英文啊，又有中文，又有韩文添嘅，咁我哋梗系睇中文啦，系啊，有白领上班族啦，有购物达人啦，有瑜伽开背啊，运动员模式啊，同埋益寿保健嘅，咁当时咧我就系开咗个益寿保健俾你嘅，叶丽玲。其实讲到咁多咁名词啊，每一种咧都有唔同嘅按摩手法嘅，咁譬如好似举个例啊，咩白领丽人系嘛，白领上班族，针对一啲经常啊睇电脑嘅白领啦，咁佢重点咧当然系侧重你肩颈嘅按摩啦，系啊，同埋可能只手啊各样嘢，但我就觉得咧，我系应该要用购物达人，你头先用个养生保健都几好啊，系啊，真系好舒服噶，咁我试过每一个咧，咁都有唔同嘅，即系按唔同嘅部位啦，同埋咧唔同嘅方式去按咯，嗱呢样嘢要特别提一提啦，因为呢一张最新嘅星岛9688嘅按摩椅咧，原来有38个全身都包裹住你嘅气囊啊！对于你嘅膊头啦、手臂啦、pat pat啦、大髀啦，同埋只脚咧，进行全方位嘅包压。喂，但系唔得，叶丽玲，4000蚊真系太贵咯，俾我呢啲听众。冇问题，你话平，当然有得平啦。3688又如何啊？唔单止，你听埋我讲落去，到呢个节目完结嘅时候再送嘢。哇，抵唔抵啊？抵，我又想知送啲乜嘢，所以继续听埋落去。之前咧，我试过啲按摩椅咧，震得好犀利啊！觉得系肚腩啲肉仲震过个背脊嗰啲咧，背脊嗰度咧，我唔知仲大力啲会唔会？再大力，梗系要试晒噶啦，即系小、中同大，梗系啦。我巴大力啲，大力啲，大力啲。有啲按摩椅我试过真系好痛，我都唔敢买嘅嗰啲。咁但系有啲咧又真系好似凹痕咁，好似折下折下咁又唔够。但呢一个佢同我捻啦，又同我碌啦，之后又同我压住个旁边啦，几舒服嘅。我觉得最舒服嘅咧就系个脚板底嗰度有热力啊，成日都手脚冰冷嘅好舒服咯。个脚板底帮你加热嚟按啊。哇 ，Vivi， 睇见你个样按得好舒服咁、啊。系啊，咁唔系点解要买翻屋企啫？嚟，咁我有个问题啊，呢样都几紧要啊。好似你咁啦，日又用，夜又用，咁啊一下唔觉意真系坏咗点算先？我其实都担心呢一层噶，咁但系按摩大王咧，佢就话佢哋系有保养噶，仲要系上门维修，所以咧就唔使话搬台机俾佢去维修啦。哇，你话将台机搬翻去厂啊，真系好麻烦噶。佢而家上门维修就真系好方便咯。系啊，同埋佢个保养都几好噶，所以咧我就系放心。买咯！嗱，如果各位听众都想买嘅，我哋俾个特别优惠嘅价钱，星岛9688呢个型号嘅按摩椅，除咗系3688啦，你原价5000几蚊，悭咗1000几蚊啊，而家卖咧系3688蚊之外，仲有嘢送啊！价值450蚊嘅脚底按摩器，送埋俾我啊！系啊，所以你今次着数啦，你买嗱，记住啊，650808888，由而家开始至到听日全日，只要你打过嚟我哋呢个电话咧，你话要购买。
星岛9688型号的按摩椅，除了可以得到3688元这个星岛特惠价之外，还送个脚底按摩器给你，价值450元，所以记住拨打6088888啊，不要错过啊。哇哇，太舒服啦！